路的信號啦，今日我哋嚟到番禺咧，就睇一場呢個龍舟競賽啦。但大家感受下屬於我哋嶺南嘅水上 F1 比賽啊！我哋睇下，其實而家現場已經好多人啦，所有嘅準備比賽嘅團咧已經係喺度噶啦。今日講真，我拍咗咁多年嘅呢個龍舟咧，咁啊今年係我第一次拍龍舟競賽嘅。哇啊！第一次喺村委入邊咧食呢個龍船飯，終於到我全日最興奮嘅時候啦！咁我哋今日咧用天龍泉藺床3A 咧就做一杯咩啊夏日特調啊！因為你要知道出邊真係鬼辣辣咁。咁我哋嘅飲料咧就係用冰紅茶調嘅嚇，大概咁多咗啦。睇酒量咧呢啲嘢，我其實想都一支嘅，咁啊費事嚇親你哋啦。冰紅茶就倒多啲咯，夏日特調啊嘛。邊個叫你攞個啤酒杯過嚟㗎？符合你酒量嘅啤酒杯啊！呢個係。粉絲先飲，好似我呢啲酒量好嘅，再加少少天龍泉，就好心涼嘅感覺。跟住佢會有少少嗰種草本米香。反正我咁樣同你講，佢同呢個冰紅茶好鬼搭。第一啖食個燒肉先。佢呢個燒肉嘅皮好正啊！佢嘅鹹香味咧，可以咁樣講，我哋送酒真係一流。哇！呢個豉油雞正，我一隻雞又行出廣東嘅。哇！佢呢個豉油雞咧，佢個皮係脆喎，夠入味，佢出品係幾好嘅。餐市季節性嘅嘢，應該就係呢個龍泉丁啦。但是它的配料跟平時的那些丁還是有一點區別。呢個辣㗎，牛落魚，佢哋訓練咧濕氣又重，食少少辣咧係可以咩啊去濕。我第一次食龍泉飯有鱔㗎，有一啖食鱔啊嘛。鱔好食啊！睇起身要鱔。生清氣手。哇！佢係真係一入就熟喎。呢條鱔做得好啊，佢係豉汁嘅，跟住到話我哋潮汕人咧係好中意食鱔嘅，入口即溶啊！佢係天熱食呢個真係冇錯㗎啦。戒製啦。佢就粉味好重啊，甜到有啲流，我需要飲啖酒壓一壓佢。老演員嚟啦，最中意嘅扣肉啊！我哋廣東人嘅 taco 啊，人哋上面放魚子醬，我哋上面放扣肉，問題唔大。就係嗰種南乳味，扣肉咧中意食其實有種入口即溶化開嘅感覺。我唔係講笑，越飲越正啊！我覺得嗱嗱聲飲完呢杯仲可以調多杯。咁我發現咧，好似呢排成日喺啲宴席上咧係會見到天龍泉，係啊，出邊全部都係。我同你講，天龍泉藺床呢個咧性價比好高㗎，佢採用咗3年以上嘅桃江原酒啊，而且佢夾咗3項中國發明專利，最緊要佢係添加咗呢個虎橋蜜、樂根同埋羅漢果3味特色草本精華，佢飲起身咧係好飲，而且係好順口。去上杯啦，認真。